咁除咗係頭先 Cedric 佢講話動作模式啦，喺嗰本書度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咧，就係我哋有提到關於動力鏈嘅。跳舞係一個全新嘅動作啦，甚至乎其實唔止跳舞，任何運動我哋都覺得係全新嘅動作。所以你要講全新動作，你就要諗到一個叫做動力鏈嘅概念啦。咁你用動力鏈去貫穿成本書，咁就去講我哋嘅上下身佢點樣去協調嘅。咁我覺得呢個會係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啊，因為例如打波咁，我哋就會諗打波就係用手，咁踢波就係用腳。咁拉丁舞就係可能上身有上身扭，下身有下身咁樣扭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學識咗動力鏈呢個概念之後咧，你點樣睇跳舞動作有咩改變啊？我覺得我接觸動力鏈啦，或者跟我有最大嘅啟發咧，係喺一個咁樣嘅視覺之下咧，佢係真係好具體客觀地講出點解隻腳同隻手有關聯，或者當你做訓練嘅時候，點解我左邊有問題會影響右邊？我哋會聽嘅咩牽一發動全身啊，或者話力從地起啊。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即係聽啊，喺訓練裏面呢啲係好抽象，你個能量啊，你個氣息點樣轉換？老師佢有呢隻眼呢個視覺睇到啫，但係學生佢 feel 唔到 sense 唔到喎。咁其實當時我開 studio 我教嘅全部都係兒童青少年嘅舞蹈選手啦，即係全部都係港隊代表啦。你要點樣真係好淺白地，你講到小朋友都聽得明嘅，而唔係同佢哋講一啲話天花龍鳳，即係將科學講到好似玄學咁樣。咁所以我話喺筋膜啊、動力鏈咧，係真係甚至係我自己學習嘅時候，係真係睇到原來人體係一個咁樣嘅脈絡。咁同埋咧係比我更加精準地去訓練，原來我哋睇好似跳舞係一個好大嘅動作，好多身體關節嘅協調，但係好似頭先 Sammy 講咧，其實係會有 prime muscle， 即係一個再複雜嘅動作，其實原來我揾到個 prime muscle 或者呢個最重要嘅 area， 好似話成日話中軸穩定四肢發力，聽到呢個概念啦，到底係點樣實行嘅咧？原來就喺呢個動力鏈裏面去解構到，原來我手嘅力量係由邊一個點開始傳遞，或者下肢嘅力量，我需要邊一度穩定，我先至可以能夠更有效地輸出呢個力。咁當有一個咁清晰嘅架構之後咧，你就唔會再將呢啲嘢拆到好似我有20個零件，我要喺一瞬間我要做20樣嘢。其實嗰啲都係最終嘅表象啦、結果啦，而係要真係揾到真係 prime muscle 係乜嘢咧？我發動機係來自邊一度？我覺得呢個係最大嘅啟發。